Hello，大家好啊，你哋好啊。今日呢係復活節假期，4日3夜，咁呢我就坐高鐵去桂林。就桂林呢，其實我十幾年前已經去過一次噶啦，咁啊而家再去啦。主要嘅景點就係去龍脊梯田。咁而家坐3個小時嘅火車，咁就自己要帶嘢食啦。咁我自己都帶咗一啲嘢食，就冇喺車上邊買。今日嘅天氣都係灰蒙蒙，你見到係啦。咁就呢幾日嘅天氣都不似預期噶啦。咁希望可以睇到好靚嘅風景啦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 go go go，轉頭見。首先嚟個下午茶餐先，呢個甜品呢度。師傅架車兩邊嘅山越嚟越多，建築物越嚟越少，證明我哋已經開始落陽朔㗎啦。植物多咗之後咧，其中有差唔多1000種款嘅植物係有藥用價值嘅，所以我哋桂林嘅10萬大山堪稱為天下第一藥谷。嚟到陽朔之後呢， check in 咗酒店就即刻出去食晚飯，然後行夜街啦。燒豬頭，哇！周圍都係山，睇下，周圍都係山。呢邊點解啊？我哋係咧，行下咧，行前好抵，咁啊，大師傅。小火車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而家喺益田西街，企咗一陣呢，而家冇咁多人啦。行到嚟呢度，見到啲苗族服飾好吸引，突然間心血來潮，不如影返輯相咯。玩完影相已經10點幾啦，就唔再行啦，返去酒店瞓覺。哇 ！room tour 第一眼見到個浴缸咁 open 嘅，呢個 toilet， 呢度有個企缸，哇！好 romantic 啊呢間房。洗手盆喺呢度，呢個小茶几，
張休息椅，咦有騎樓喎，咩寫？呢有個 balcony。早晨，呢度就係我哋酒店3樓嘅中庭，後面又係山，跟住呢，俾你睇下，呢度有個人造嘅，好似興平古鎮嗰啲呢個竹筏，呢個路池竹筏，假嘅路池。咁呢度山啦。呢度就係我住嘅，頭先我住嘅地方。日出啦，好靚！我嘅第2碗桂林米粉。我哋一陣間就係坐呢啲電瓶車去搭竹筏啦，而家咧去洗手間先。佢哋有一個組係15個人。係啊，左邊好似一隻落河嘅嗰個係哦，呢邊就50蚊外匯券。呢度就20蚊人民幣。我哋嘅東江水嘅上游呢，其實就係漓江嚟嘅，所以而家我哋行緊呢條呢，就係漓江啦。一個興平古鎮，酸芒果。2000塊。賽前，哇！呢個元寶賽前。已經把左上方呢個水晶宮嘅宮燈已經開着咗㗎啦。呢個就係水晶宮嘅宮燈。而呢一個水晶宮入邊有啲乜嘢咧？嗱，隨住我嘅電筒望到呢邊有一條鯉魚，鯉魚嘅尾巴，鯉魚嘅身部，佢歡喜得滯，一頭咧就頂到個海底下低，剩翻一個身。水晶宮嘅狗影。七星山。
即係如果咁講，右中邊呢個間有個位建築有白嗰物就啲，係桂花形狀咁你中間打開咗咁多。Room tour 嚟到香格里拉酒店。呢個園景都唔錯，彈床房啦，洗手間，沖涼房喺呢邊企缸嚟嘅。OK， 早晨啊，呢度咧就係香格里拉嘅花園，好靚。桂林嘅早晨，呢度夜晚呢就係步行街。嚟到行程嘅最後一個早上，我哋嚟到七星山公園去睇駱駝峰。呢度有街市。